咁呢度就係9個卦，觀眾要大家自己去對應下。咁啊，大家睇下你哋係咩卦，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啦。最想知嘅一個話題就係渣男渣女嘅特徵。大，不過冇。諗到有啲衰去犯賤係要人磨練咗我咧。兄弟原來係啦。咁呢種咧就代表慾望好重。都睇得出真係好重喎。咁菜咧，以往嘅經驗有冇啲叫我哋避開？有冇啲咩面相特徵？咁如果渣女咧，有冇樣睇？我去幫我嘟咗佢。可以啊。你係咪有個唱歌嘅叫？嗰個係小三上嚟㗎。哦。咁我唔係攻擊佢㗎，我即係以上直論咁樣。你唔直嘅話咧，你可能會有2次婚姻。就由細到大就同即係人哋就話一定有2次婚姻嘅，都係一隻川字掌嚟嘅，所以又係監製又係導演。都係我都係。但係呢隻咧，我冇啦，我知道。我唔介意喎。我哋叫清靜，我哋叫清靜。我哋唔好有呢隻字，因為咧呢個係你嘅感情線嘛。咁你唔一定要婚姻㗎嘛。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唔需要。歡迎收睇玄學88，我係艾琪。Hello， 大家好，我係劉清帝，記得訂閱啦。玄學88咧會邀請唔同嘅藝人嚟分享一啲玄學嘅經驗，亦都會邀請唔同嘅玄學家嚟分享我哋嘅經驗㗎。咁今日咧，我哋好開心請到一位咧神隱咗10年嘅喎，咁佢仲係得過呢一個香港小姐嘅季軍啦，同埋呢個最上鏡小姐，知唔知邊個？我知，係馬賽。今日請咗位中西命理都識嘅師傅嚟，同佢哋交流下。好，有請譚師傅。Hello，譚師傅你好。Hello，蔡蔡。你好。Hello，春姐。Hello，Hiky。最想知嘅一個話題就係渣男渣女嘅特徵。一嚟就要啲爆嘢先。咁啊，即刻講第一個特徵先咯。好啊。好嘅男人咧，眉濃得嚟咧，唔可以眉尾疏嘅。眉濃嘅人咧就血氣旺盛嘛，同埋眉毛咧屬木嘅，咁眉濃嘅男人重感情。但係如果眉濃得嚟，眉尾好疏散嘅咧，就容易始亂終棄啦。要揾眉粗啲，但係後邊唔好散開。有冇諗到啲乜嘢畫面出嚟啊？就做事諗起，但係好多人都去紋眉咁點？好有用㗎，相由心生係真嘅。但如果我知我底係渣男或者渣女嘅，但係我唔想做渣男渣女，我去紋條眉都可以改。係真㗎。我覺得相信呢集出咗之後咧，大家嗰條眉有分嘅，即刻去補翻先，唔俾人知道。好有用啊，因為眉咧係30歲前嘅運嚟㗎，尤其是眉係31、32、33、34嘛，所以我成日都勸我啲客，尤其是男客，唔該你去紋一紋條眉，轉紋啊幫自己。即係冇乜眉嗰啲人就有機會係渣男。冇乜眉嗰啲咧就心機計算得好緊要。如果你係女士，你要揀呢種男人，你就要小心啲，佢太識計算啦，會好辛苦咯。即係可能我俾1你，你俾翻10我。係啦。咁正正宗宗嘅渣男係個樣係點嘅？首先咧，眉粗而眉尾散咧係第一個明顯嘅危險嚟嘅。然後第二個特徵好重要嘅就係鼻子大，不過冇顴骨。冇，即係呢度凹咗去，即係不止凹落去咁誇張嘅，係啦。諗到有啲死啦，有個 artist 好明顯嘅，我開咗名先，你可以嘟咗佢，係啊。咁嗰個咧就而家係咪叫離婚 KOL？ 有冇印象啊？離婚嘅係 S 字頭嗰個，係啦 S 字頭以前係組合嗰個。佢係扁嘅咩？即係呢度冇咁。佢冇乜顴骨，你睇翻佢細個幅相，同佢而家都係嘅。佢鼻高聳，我哋叫孤峰獨聳，高聳但係冇顴骨。咁呢種咧就代表慾望好重，都睇得出真係好重喎。而顴骨係實力，咁所以咧就會好怕一個人有鼻冇顴咁樣咯。但係又調轉啦，唔好亂咁話人哋鼻大就係衰男人啦。鼻同顴骨都一樣咁有氣勢嗰啲咧，一定係霸道總裁嚟嘅。我啱啱講嘅霸道總裁，呢啲就一定揾到錢，係一個絕對好男人咁樣咯。好嘅係咪會諗到啲啊？好嘅譬如話咧，譬如啱啱古山劉德華呢啲都係啦，係啦，佢哋鼻同顴都有勢，即係兩樣都突就 OK 啦。係啦，兩樣都突就 OK 啦。咁菜咧，以往嘅經驗有冇啲叫我哋避開？有冇啲咩面相特徵？
其實我就真係以前唔係好睇個樣啊，或者睇其他嘢，我睇感覺嘅。咁但係後尾就發現，其實感覺係一個好有欺騙性嘅嘢嚟嘅。其實就頭先我講翻你嘅角度，你覺得個世界係好嘅，你覺得每一個人都係好好㗎。美化咗佢，你美化咗，其實係由你個心去美化咗所有嘅事情。咁佢唔代表個真相㗎嘛。咁我依家就會去睇靚定唔靚。我覺得靚人咧都會有衰嘅，但係衰不到邊度去。但係生得醜樣咧，佢嘅心地可能未必真係會好好，因為浮現咗出嚟啊！即係如果心地唔好嘅人咧，佢個面上就會好怪嘅。即係我會睇呢啲咯，可能唔係你咁專業，係啦，咁如果渣女咧，有冇樣睇？有㗎，都有嘅。有冇啲咩特徵？講唔講得㗎？講啊！下巴好長好尖嘅，係啦，眼睛好大，啲眼好大好圓。最好大啲淚水添嘅，咁嗰啲咧就長期會好想吸啲男人去可憐佢嘅，即係咯咁樣。然後下巴要好長好尖，點解咧？因為下巴呢一 part 咧係你嘅晚年，係你嘅腹部嚟嘅。咁好長好尖嘅人咧，就對應家庭嘅呢個位置咧，佢係唔重視，佢比較重視嘅係自我感官，係啦。咁所以呢種人佢唔係咁重視家庭嗰方面，比較在意自己感受嘅話，咁自然佢個晚運就未必係好啦。但係下巴好長好尖，真係好怪喎。怪㗎。但係其實好少人係咯，好少人係咁，即係證明渣女好有㗎，但係我唔方便，唔驚喺面前講。可能佢本身渣嘅，跟住整咗個圓嘅，咁就即刻唔渣啦。點解啊呢件事？可唔可以幫我嘟咗佢？可以啊。你係咪有個唱歌嘅叫？好長嘅，係，唔係我會嘟咗佢，係啦，感情。咁佢都真係幾長。我唔知係感情咗，但係我睇就應該佢係同另外一個男仔，即係一個朋友一齊都幾多年嘅，好似。不過我之後唔知佢，好難，都係。好肯定嘅，好冇？咁又係又好明好尖，哇，佢超尖喎！嗰個係小三上嚟㗎。咁我唔係攻擊佢㗎，我即係以上直論咁樣，所以。我真係相信相由心生嘅，我要將自己嘅相貌變做我中意嘅，我先吸引到好姻緣。因為我都記得之前師傅都有爆過料，就係講嗰啲小三相係唔知點樣睇啊。係啊。咁然後我哋有好嘅鼻子係啦，咁譬如菜菜呢一款咧，其實係一款好美麗嘅鼻子，我哋叫希臘鼻。希臘鼻有冇聽過啊？希臘鼻咧係好似外國人咁嘅感覺鼻，個特性係咩咧？鼻要直嘅。嗱，你見到嘅側邊睇咧，佢唔起骨折嘅。但係咧，我有個問題，我個骨喺旁邊，佢有啲啲唔嚴重，唔嚴重。我一陣剝俾你睇，我再嚴重。我爸爸嘅骨喺上面嘅，叫即係有少少駝峰咁樣，但係我又其實係遺傳嚟嘅，但係我有少少叫缺陷咧，個骨去咗呢度啊。所以我嘅鼻其實有少少歪噶。鼻唔直嘅話咧，你可能會有二次婚姻，尤其是行鼻運呢段時間。鼻運係幾時啊？係40幾歲。唔係，其實我由細到大就川字掌啦，又講翻面上，講翻掌上啦，就由細到大就同即係人哋就話一定有2次婚姻嘅，就係我唔知啦。咁我就去 search， 聽咗先係啦。我去 search 咁樣就奧巴馬唔知係李嘉誠都係咁樣嘅川字掌。因為川字掌咧喺女人身上就係女強人，一係就好事業好強，一係就雙穿啊，即係我兩隻都係連埋3條線，唔可以連埋一齊㗎。冇事。我算唔算啊？唔係喎，我係分開過。佢係單穿，係右手靚過左手。佢係單穿，咁樣係佢都係一隻川字掌嚟㗎，所以又係監製又係導演。都係我都係自己靠自己嘅。右手。咁但係係咪晚年睇另外一邊定係點樣分？嗱，我哋嘅角度咧有好多唔同嘅講法，有啲人就會話先天手唔慣用嗰隻手，係啦，而慣用嘅手咧就係你嘅後天掌30歲後。但係炭師傅自己嘅經驗咧係反而中意用翻性別。如果你係女士嘅話咧，就先天掌係右手。咁我都係呢邊。係啦，而後天掌係左手。咁我調轉喎，咁嘅後天。所以係啦，後天掌30歲後就睇左手啦。30歲睇翻左手啦。係啊。咦？咁如果唔同嘅線咧，即係呢條係咩線？啱啊，因為咧呢個係你先天掌嚟，咁呢個後天掌嚟噶嘛。我哋見到菜菜咧後天嘅呢個生命線咧
係更加 firm 嘅，即係你後天30歲後嘅健康程度係明顯比以前好咯。而最誇張咧，我終於有得見到呢種相啦，譚師傅自己都好開心。雙生命線啊，咩意思咧？我哋亦都會叫做其中一條係事業線啊。生命線同事業線咁樣兩條直上嘅咧，係代表住會同你嘅姻緣對象係共同進退咁嘅意思。咁呢啲咧，後來係好明顯會同你嘅姻緣對象一齊創業嘅。咁但係先天咧就冇呢一種。先天你就冇啦，你見唔見先天咧呢個位置有？呢個係生命線。呢條生命線，呢條係事業線嚟嘅。OK。咁去到呢個歲數咧就停咗啦。哦。係啦。咁呢邊就冇停嘅。呢邊咧就見到嗱，生命線好誇張，兩條。OK。但係呢度唔係兩條咩？呢度一條，呢度第二條。呢度呢一條上嘅咧係接住你嘅生命線上嘅一條咁樣咯。但係好明顯係啦，分嘅。呢度見唔見啊？分開咗嘅。呢個係新係啦，嗰個事業線，呢條係主事業線，呢條你當係副業線啦。OK。係啦，但係呢度見唔見分開咗啊？分開咗。同樣都係喺頭腦線呢個位咧，就停啦。然後咧，你後天獎你見到係呢個頭腦線係大概40歲左右嘛。再呢度再上。所以可以去到呢個係感情線呢個位置係50幾歲咁樣嘅意思咯，所以好好噶。再加上咧，你有呢條叫太陽線，我哋叫成功線。即係呢邊就唔睇啦，30之後就30歲前有，所以點解你有太陽線你先會成功咯？所以你之前係 artist 喺娛樂圈有一定嘅人去認識到咁樣咯。就係咁樣啦。婚姻線咧就睇呢一條。係咪兩次婚姻咧？係咪人哋話幾次？呢度咪兩次。你有想睇啊？係啦，咁呢個咧再伸延出嚟呢個咧就兩次係啦。呢一個咧，咁我明點解你第二個師傅話你會生仔啦。呢一條咧向上嘅咧就係生仔，呢一條向下就係生女。即係佢兩條都有。即係一條上但係嗰個師傅我話，即係我中意聽呢啲啦，佢就係睇八字，佢又冇睇手相。兩樣係一樣嘅，其實係一樣。係啊，就啱啱講嗰樣無常，所有嘢都係同一個答案。係啦，呢個係仔嚟嘅，呢個係女嚟嘅。咁係代表前面呢段姻緣呢個咧係女嚟嘅。佢好肯定，佢話你女仔係好肯定啊！你隻掌講咗知你嘅答案。原來係咁樣，好得意喎。係啊，要睇我婚姻線。呢度，呢度仲有一條，呢一條係婚姻線，係啦，有冇分結，有冇重要深刻嘅姻緣，就要睇婚姻線啦。你講緊係啦，呢條另外再走出嚟嘅，跟住好幼嘅，好幼，好難睇到嘅，好難睇到。係啦，而家就識睇啦，係咪？係啊，我冇啦，我知道。我唔介意喎。好乾淨喎，佢個位好乾淨喎，所以你嘅劇本係咁樣寫嘅。你嘅劇本係你自己做事業成功嘅女士啊？係啊，我自己呢條咪成功線咯，啱啱講嘅太陽線。我都係成功嘅，好多謝。但係你有啲需要將呢隻手潤膚，即係好似我咁，可能我自己咧係用呢隻手搽潤髮油嘅。係。咁長期搽潤髮油咧係呢隻。所以呢隻手係靚過呢隻手，呢隻手係唔好。呢度冇咩？冇啊，乜都冇乾淨啊，都冇。佢真係我哋叫清靜，我哋叫清靜。我 OK 噶，我真係要潤膚啊！真係要潤膚，我哋真係強調上游心身掌都係噶，因為你而家咧其實咧唔代表會差嘅。我哋唔好有呢隻字，因為咧呢個係你嘅感情線嘛。咁你唔一定要婚姻噶嘛。我覺得而家呢個年代唔需要，開心就得咯。其實唔一定要結婚。係啦，菜會唔會聽過啊？乾坎艮震巽離坤兌，有聽過？有聽過。係啦，就係八卦。咁其實原來咧，乾坎艮震巽離坤兌呢個八卦咧，係對應住一個上學嘅學理嘅。咁譬如菜呢個相貌特質。咁細個咧一定會叫做七赤對金，係少女。咁少女卦係咩特性咧？就係個樣生得年輕，白淨，同埋會 free 少少嘅面型。咁肯定係對卦嘅咧，就係 Ike 啊，肯定對卦。同埋咧，因為 Ike 個鼻咧係叫孩子鼻。咁孩子鼻咧同希臘鼻咧嘅分別係咧，你見到你兩個都係鼻尖尖嘅，個鼻頭都係尖，但係希臘鼻咧係直。
直嘅，唔起骨嘅。孩子鼻咧係上滑梯。咁但係孩子鼻咧最好嘅選擇一定要揀年紀比你大嘅男人。有啊，你知唔知嗱？咁我喺度爆下先。我咧其實以前好中意小鮮肉，跟住啲即係好 sweet 啊，氹你係氹。咁但係咧，我睇過好多都係話，你起碼要揾一個大你6年或者以上，你先可以穩定咯。如果唔係，就全部都唔好。出眼事咯。係啊，真係出眼事嘅。你嘅感受係咪啊？係啊，因為你就好似湊細路咯，即係佢又成日亂咁發脾氣，喂你 handle 唔到咁多啊。但係當你如果接觸大過你嘅，佢會識得照顧你嘅感受多啲咯，我覺得。係啊。係啦，就係需要咁樣，因為呢個係上學嗰個。你當傳承理解都係啦，因為地為夫星咁樣嘅。咁我啱啱都搵小鮮肉啦。係啊，啱。希臘鼻咧都要學識點樣去運用得最好嘅，因為另一個 artist 咧又係希臘鼻嘅靚女咧，就係我記唔記得個名先嚟嘅張柏芝。係啦，因為咧希臘鼻係一定要嫁外國人咁，最好30歲後先結婚。因為希臘鼻如果係30歲前結婚咧，好多時都係分開收場嘅。咁我結婚都係30歲。咁就得啦，咁就得。仲有一啲，仲有一啲嚟緊。唔係咯，仲有，我零知咗個兩個咩鼻咧？呢個係咯，我呢個咩鼻？我諗下先，你個鼻又係直嘅，好地地，介唔介望下正面啊？又有翻個細喎，少少係蒜頭鼻，會叫行鼻運，打後會開始聚富咯。係啦，又自己可以有到一定嘅事業能力咁樣嘅意思咯。即係你強人鼻。係啦，強人鼻嚟係真係。我都唔係好強喎，個人未到下，將會即係中晚年之後。然後另揀咧，菜係真係新金嘅。新金咧嘅好處係代表一定係靚女咁滯噶啦，咁啊發光嘅。咁但係壞處咧就會比較重面子咁樣，係啦，但係未必係壞事嘅，因為佢會重視嗰個自己嘅形象係咁嘅意思咯。Ike 竟然係冇土嚟嘅，代表做事有責任感。壞處好攰啊咁樣，係有時有啲位會好固執啊。我都會㗎，我都會追求完美咯，即係有啲嘢想做嘅就要做到。堅定咯，佢嘅好處嘅解釋就係咯，就係咁樣啦。咁我哋其他面相係咯，講埋其他面相。譬如如果係一咧係冚水，冚水咧個特性係圓，而係咪即刻已經諗到有啲 artist？代表聰明智慧。係啦，流動性嘅水。譬如阿 Bob 就係啦，係咪係好圓啊，好聰明嘅。然後2號咧係坤卦，咁係代表一個好樸實，通常形象化咧係細細粒嘅，好似一啲好照顧人嘅 caring 嘅，有冇諗到？細細粒係啦，好照顧人，好 caring，好樸實。黃祖藍細細粒真係啱，係啦，好 caring，好照顧人嘅，好樸實嘅咁樣。黃祖藍完全符合啦，然後佢係帶有少少啱啱1號嗰個水嘅特性嘅，係啦，即係帶有少少嗰種感覺。咁3號卦咧係震卦，震卦嘅特性咧就通常都係靚仔嚟嘅，就係高，然後咧膚色白嘅，少少大青，鼻一定高直嘅，有冇諗到？黃力華。黃鶴棣都啱，係啦，都啱。但係黎明嘅話咧，又係之前嘅佢，而家變咗老闆啦。係，而家唔同咗個氣場。係啦，呢啲都符合。然後咧4號卦咧係巽木，就有個特性就佢係同啱啱震卦嗰種高木咧差唔多，不過矮啲，冇咁白，面青青，有冇諗到？面青青，通常係斯文人。好難諗喎，有冇啲貼士啊？因為譚師傅自己就係面青青，然後唔係好高嘅，但係又係瘦瘦地咁樣，斯文人咁樣嘅意思咯。我諗下先，有啲乜嘢作曲家定係嗰啲文藝青年啊嗰啲，就通常係4號巽卦咁樣咯。咁然後5黃咧有嘅，但係通常都係唯我獨尊嘅，個性好勁嘅。
就係謝霆鋒啦。係啦，咁五黃嘅相貌特質係點咧？佢係陰陽嘅相貌特質有齊，你好難辨識嘅。總之可能佢鼻直，但係頭咧又方又圓咁樣嘅。就講6號卦咧，就係乾卦。咁乾係比較剛硬噶啦，因為乾卦係皇帝嚟噶嘛，咁所以自己個性好話事嘅通常。面咧係方而色白，有冇諗到邊啲藝人啊？面方色白，方力申。佢啱啊，佢乾卦係啦，好堅硬嘅個性咁樣，我節令佢成長咁樣咯，都係係啦。咁7赤咧就係少女卦，個特性咧就係 female，個樣總之比較少女女孩啲咁嘅感覺嘅，係好多靚仔靚女都係呢個7赤卦，就係你哋細個嘅時候係啦咁樣。第8號卦咧叫艮卦，艮卦咧係少男卦，就係你哋好喜歡嘅小鮮肉啦。咁有咩特徵咧？大隻、高大，成座山咁樣嘅。有冇 spot 到啲乜嘢 artist？ 泰森要時佢都算好大隻，都算。艮卦通常要感覺高大，咁就咁，同埋成座山咁樣好大嚿嘅就啱啦。咁艮卦對女朋友好好嘅。9號卦咧係離火，離火咧就係代表色彩艷麗嘅，妝容好出眾嘅，通常係一種感覺。咁譬如咧個特性咧就係陰陰姐啦，咁會打扮得好有一種顏色嘅感覺，係啦，艷麗啲。咁如果樣子嚟講咧，離火嘅特性咧係眼睛大，係啦，好搶眼嘅眼睛咁樣嘅感覺，就係啦，咁呢度就係9個卦，觀眾要大家自己去對應下。咁大家睇下你哋係咩卦，下邊留言話俾我哋知啦。好啊。咁我哋都想知道其實八字同我哋嘅相關係點樣？八字呢樣嘢其實幾好玩嘅。首先咧，我哋啱啱面相學咧可以去研究嗰個人同你嘅緣分如何。譬如而家 Ike 係少女啦，對卦咁屬金噶嘛，然後菜菜咧。係以前係對卦，而家慢慢變乾卦，而對卦同乾卦咧都係金，咁所以咧佢個特性咧係變得更加有氣勢咗。我以為有咩？有咩？以前係美女，而家係有氣勢嘅美女咁意思啦。咁而 Trendy 咧就係乾卦，好，咁所以你哋3個都係屬金嘅。咁零零舍舍咧。但師傅係屬木咧，就會俾你哋壓制住啦。我哋氣場太勁啦，唔一定金木劈木係啦。咁我克者為財有咩意思咧？木係金嘅錢咁嘅意思啦。咁所以咧，金嘅人遇到我哋木咧，就會覺得我哋俾到一啲實在嘅有用嘅建議你哋咁樣咯。咁但係譬如話我哋呢啲嘅卦有冇話配搭啲乜嘢嘅卦會比較好咧？通常我哋會配搭一啲好嘅五行屬性幫自己。譬如而家你哋係屬金嘅形象，用咩最好啊？係啦，你想賺錢，你就要揾啲木嘅同你合作，去合作，咁你就會容易我揾到錢。譬如你可能唔可以揾黑我哋嘅火就溶咗個金係就會係一種火強烈嘅燒咗我哋燃燒，除非你中意係受虐待。以前好中意紅色嘅，鮮紅色嘅，我結而家都有啊，就見到都係紅。除咗手腳，我冇紅色嘅嘢啦，我紅色嘅衫幾乎都冇晒啦。我以前紅色嘅喼我都唔用啦，但係我以前即係可能紅色嘅喼、紅色嘅袋、紅色嘅銀包、記事簿、相機，即係嗰陣時係啊。其實純粹中意定係因為我覺得係嗰幾年可能自己嘅認知唔係好啱，反而中意紅色，反而令到自己唔好。後尾係學咗呢啲嘢，反而我中意金色啊、藍色啊，即係反而係咯。我對你嚟講係懶姻緣咯。係啦，我爛桃花，即係但係嗰段時間你又特別中意紅色，就好容易吸引到咯，咁樣有更加中意，都有關聯喎，原來有關聯㗎。吸引嘅又唔好嘅姻緣，又中意唔啱嘅顏色，係啦，全部錯晒位，但係都講好好啊！啱啱嗰集我都喺隔離不斷岌頭，係啦，好似我呢咁嘅。你呢個係庚金，咁庚金咧反而同菜菜嘅辛金有少少唔同，庚金咧就不練不成器嘅，所以反而庚金就中意丁火。
即係佢有啲再驗啲嘅火。係啦，佢要驗火去燃燒，因為佢係硬金屬唔煉唔成氣嘅。但係寶石咧就唔中意人哋燒佢中意陽光，同埋都燒唔到佢嘅，佢寶石燒唔埋。係啊，會燒。咁又好得意喎！我又話即係所有一樣，譬如我係獅子座啦，我中意人哋肯定我、鼓勵我，我唔中意人哋打壓我。哇！你乜都唔得，咁啊我就會覺得好辛苦。我係你獅子座嘅，即係你係中意人哋話你唔得嘅，即係我磨練你，我就好得意啊！我反而中意人哋磨練，真係喎！你係我又係我好衰去扮字，係要人磨練咗我咧。M 底原來係啦，即係 M 底，佢唔理解乜嘢係木幫到自己喎。咁你就住周圍好多植物，或者你周圍冇你就嘗試種啲植物。你附近好多樹，咁啱晒啦，你行緊好運啦，即係你行緊好運，你先吸引到個啱嘅環境。係啦，好多已經喺個係咪屋企擺啲水咧？你直情可以住海景添。我係太多水喎，咁點？反而唔可以再見到太多水。我 everyday 都見到咁樣算，閂埋個窗先。減少海景，反而你係要見到下，你唔中意。有太陽，有海景就有太陽㗎啦。都係。我反而係要接觸翻多啲太陽就對我好啊。你睇下肯唔肯咯？如果你唔肯就飲啱啱嘅紅色嘅粉落去。你講完即刻曬太陽先。就係咁樣啦，所以八字好有用啊。再睇多啲我哋八字嘅分析啦，不如。好啊。我舉手問問題。係啊，問問題先。我咁我行緊，我做緊呢個事啱唔啱我咧？即係我覺得有時好得意嘅，即係我譬如我真係20幾歲嘅時候啊，我真係喘港姐嘅時候，我想成為一個成功嘅藝人，我真係咁樣諗嘅。但係到咗某一啲階段咧，我生小朋友啦，有疫情啦，又照顧家庭啦，又因為有呢啲經歷啦，又因為學習養生令到我自己身體更加好啦，情緒好好啦，又開始直播啦，又覺得我啲產品幫到人。我講真，我真係又對拍戲冇咁有興趣啦。即係當時真係會覺得啊，我中意呢樣嘢，但係到依家我會覺得人係會變嘅。即係當我覺得我自己生活好精彩嘅時候，我自己有一個感覺就係，譬如以前你唔知自己應該係一個咩位置嘅時候，你就覺得好羨慕人哋啊，或者點樣嘅人生。我依家反而知道自己係咩位置，我就知道自己想做乜嘢。所以我依家讀緊大學，讀緊工商管理。咁我又唔知我啱唔啱做生意嘅，其實我唔知嘅。菜嘅八字咧，喺33歲之前咧，一直都行緊做藝人嘅運嘅。33歲前都係。我諗下33歲即係。即係2020年之前。係咪一直都係做緊藝人嘅運。點解咧？因為當時你行緊土同金運。土同金運。而你係身弱嘅金命。身弱嘅金命就中意有泥土嚟扶持你。咁所以你啱啱咪話，其實喺TVB 有種好似一個家照顧你咧，土去生金啊嘛，所以就係一個家去照顧你嘅感覺。咁所以嗰段時間嘅你其實係比較舒適嘅，即係好多嘢未必需要自己太過去爭取，咁佢俾到嘅資源去照顧你。只不過喺流年嘅時候行到去2014年最蠢火，對你嚟講就係個木年咁樣咯。咁然後咧，其實由2020年開始咧，你已經轉入咗呢個亥水嘅運。咁係水嘅運，水嘅運係咩嚟嘅咧？你係金生水噶嘛。咁所以就係代表我付出去得到一啲回應，而金會生水再生木，而你個八字咧原局有木嘅，而嗰個木咧係偏財，所以你個命格本身就唔可以係正財格，只可以係偏財嘅方式，所以做自己嘅小生意 business 全部都係適合嘅。就係呢啲就叫偏財，小生意叫偏財，咩叫正財咧？係咪打工嗰啲係咯？一個 firm 嘅穩定收入。但係呢2年打工真係好學喎，好難解，但好難搵工。係嘅，就係咁樣咯。因為你個八字本身原局係連一粒正財都冇，即係你係唔一直都係使打工做老闆嘅你，做老闆為自己打工咯，即係冇正財。天財嘅特性咧就係手停會口停嘅，但係天財一行起運上嚟咧，個數字咧係你估唔到嘅咁樣嘅意思啦。係真係冇打過工，唔係咁有辦法咯，呢個命格。OK，咁請問，咁我冇土係咪冇土啊？你有土，我有土係嘛？我缺乜嘢？土少。你嘅命格咧係
缺咗水，反而缺咗水，而火太重，所以其實對你嚟講咧，水係十分有用，因為你命格裏面仲有丁火，丁火係辛金唔中意噶嘛，但係點解你個八字又好好咧，又有埋丙火，丙火係辛金最中意噶嘛，咁所以有壬水嚟合走啲丁火咧，你就會更加好運。所以呢幾年就開始我有種覺得醒翻，好似知道自己係真係要做乜嘢嘅感覺。完美嘅運勢咧喺你下個運，下個運係幾時？就係30年，因為嗰個運真係行壬子運啊，壬水就會合走丁火，咁丁火對你嚟講係忌嘅，你唔喜歡個丁火噶嘛，所以壬水就嚟合走丁火咧，就係好明顯你呢粒寶石最發光發亮嘅時候，43歲，都係好後生，43歲，但係依家係亥水，咁亥水，依家係亥水，係啦，亥水之後仲有水，係啦，嗰個運係比而家更好嘅。總之有水嘅，係啦，冇錯。而且咧，因為其實由2025年啱啱就係今年入咗亥水運，而亥水運咧對你嚟講咧，因為佢裏面藏財啊，所以你就變咗開始嘗試自己嘅 business，好合理。真係今年開始覺得我要去真係做啦。之前好似都係做下唔做下，即係好似興趣咁樣。嘗試緊，好好啊。咁樣啱佢呢啲路。係啊。我即係啱嘅，啱嘅路係，多謝做小老闆咁樣，係一個命運嘅安排，即係個小老闆。所以佢即係一切嘅都係美好嘅安排，我覺得。其實係咯，即係咪我都會覺得一切都係最好嘅安排嘅，只不過有人講一啲好啱聽嘅，因為好多謝咯，即係感恩咯啊！好多一啲佢行緊唔好運嘅人咧，佢會揾到一啲算學命嘅師傅嘅，我唔知點解釋，好搞笑。即係揾到啲。即係譬如啱啱蔡蔡呢個八字係身弱嘅金噶嘛，咁但係有啲師傅就會亂嚟啊，即係明明見到咁火，已經咁火嘅命格，仲加啲火落去，真係有啲師傅會亂判嘅判錯咁，所以係咯，好難解釋，真係。即係可能佢運程差都會遇到啲差嘅師傅，所以人哋叫福人居福地，即係你當你嘅能量好好，你 manifest 又好，顯化又好，吸引嘅真係好啱嘅。即係譬如話，當我嗰一段唔係咁好，我就中意紅色，唔好嘅姻緣有好多，小人有好多，乜唔好嘅都係埋一齊。因為我之前都有睇過，都係話命盤係越大會越好，其實我覺得咁樣仲好咯。你細個承受到啊嘛，即係你受到苦，你好過晚年先。係人哋就話晚年有福係真係有福，係咪啊？真係有福，即係你係真。係，其實我嗰時咪成日都咁樣應住咯。嗰時有幾個師傅就話：你廿幾歲啫，你仲可以爬單人起身，你唔好你自己好驕傲，去咗30幾、40幾，你就起唔到啦。即係一就係，所以有時即係。有波折嘅嘢係好嘅，如果你好過，因為太順利咧，你突然間嗰下跌，你真係承受唔到，所以由年青嗰時有遇到好多波折，好正常。有冇多一個小朋友？睇唔睇到我八字？即刻望先。你係咪都好中意小朋友？其實我如果譬如話你生嘅小朋友，我可以幫你養嘅。我唔中意生小朋友，但係我中意小朋友。同我一樣喎，因為我由細到養狗仔啊嘛，咁我依家都有3個寵物。人哋話寵物都係子女緣嚟嘅。我有2隻我有一隻貓，2隻狗，以前仲有另外2隻狗，我好中意嘅。後尾我嘅周圍朋友就話：你咁中意小動物，你不如試下養小朋友啦。以前就覺得不可思議嘅，咁直接我個女嚟咗啦。我覺得動物同小朋友係我學習嘅對象。放空啊嘛，係啊，同埋順其自然啊嘛，同埋脾氣都會變得好多，真係俾佢考驗好多。你同佢一齊其實係好簡單嘅。父母同子女之間係真正嘅無條件的愛咯，無條件的愛咯，係啦，係啊。啱啱睇咗咧，你嘅八字，如果今年冇反應咧，就係28年啦。今年冇反應就28年，即係係啦，3年後，3年後係屬咩嘅？嗰個係馬騮。因為有我計嗰啲叫阿卡西啦，前世今生啦。阿卡西明，即係我係黑暗嘅時期，我乜都接觸過噶。咁阿卡西同埋咩前世今生就同我講，我有2個小朋友。我好似最多係2個至3個，定係佢話最多2個定係最多1個，我唔係記得好清楚。佢話我有好多嘢要去學習，我有一個使命要去做嘅。佢咁樣同我講，我唔知同八字啱唔啱。咁當時佢就同我講，
我今生嘅功課題係學識平凡咯。佢你要學識幾時平凡，幾時不平凡咯。後尾我就諗係咪佢叫我做嘢嘅時候就要有光彩，平時就生活就平凡，生活要低調啲咯。咁樣，因為嗰陣時好火啊嘛，其實火好旺，我就好衝動嘅，因為我獅子座，咁啊隻星盤上嚟講，我獅子座，我上升係人馬座，咁啊，所以其實係比較衝動嘅，即係呢個八字又係星座啦，又係一個另外一嚿嘢啦，係真係嘛，即係有少少串通，係 make sense 嘅。啱啱都睇咗蔡個星盤嘅咧，星盤你有識睇？我有識睇，你係太陽金星火星合上嘅，所以你係真係好容易情感用事啊，係啦嗰種感覺，但係亦都可以係好嘅，即係代表我因應我中意做嘅嘢去顯化，因為獅子座係代表住創造力嘅宮位嚟嘅，所以你自己覺得譬如話呢啲有冇相通嘅咧？全部相通嘅。其實你都係啦，所以因為我反而好古怪啊，炭師傅係水瓶座，我當初點解會接觸玄學？因為我唔信。OK， 係啦，其實你都好水瓶座，我覺得你好水瓶，所以我就咩都要學，因為我就覺得點解會睇到嘅咧？覺得好奇嘅，跟住我就去學，學完之後就發現係劇本嚟嘅，劇本真係有得揾得翻嘅劇本，只不過點樣去發生嗰件事，我唔會知，但係預測咗一種劇本喺度。今日咧好開心請到馬賽同埋炭師傅嚟到，咁如果有網友咧有啲咩問題啦，都下邊留言俾我哋啦。咁今集咧我都送俾炭師傅一個我自己做嘅產品啦，四神湯啦，佢入邊嘅材料就係淮山藥、茯苓、芡實同埋蓮子，補腎安神、健脾潤肺嘅，佢係白色嘅，咁啱佢係屬水，呢個咧白色係屬金嘅，五行上面金生水嘅，送俾你，啱晒啦，好有緣分，一齊最好嘅安排，一齊係最好嘅安排，好啦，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如果有合作或者經歷分享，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熱線46888-502。若果想對本節目製作作出支持，可以以下嘅方法作出支持。多謝大家嘅收看。